小動物喺端午節發現咗一隻怪獸，呢隻係乜嘢怪獸呢？不如我哋一齊聽一聽找怪獸呢個故事啊！小熊亮亮聽講海邊嚟咗一隻怪獸，呢隻怪獸兩隻眼會發光，仲會咚咚聲咁叫。我哋一齊去海邊揾佢啊！好啊！佢哋行下，哎呀，小猴子跌咗落水啊！好在其他小動物同心合力，將小猴子救返上嚟。小動物嚟到海邊，亮亮突然打咗個乞嗤。係乜嘢搞到我個鼻咁痕啊？係怪獸啊！呢隻怪獸個樣真係古怪，佢頭上面嘅角好似小鹿嘅角，耳仔就好似小牛嘅耳，全身仲長滿好似蛇一樣嘅鱗片，大嘴鳥咁啱飛過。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哋嚟揾怪獸，呢隻就係怪獸啦。呢隻係龍舟，唔係怪獸。龍舟？係啊，端午節會舉辦龍舟比賽，大家就係坐住佢去參加比賽。咁我哋不如端午節嗰日就用呢隻龍舟去參加比賽啊！好啊，好啊！端午節到啦，龍舟比賽正式開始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亮亮佢哋最快爬到終點啊！亮亮嗰隊贏咗龍舟比賽，佢哋好開心。睇下佢哋嘅獎品就係端午節嘅粽啊！好嘢！亮亮同小動物一齊分享美味嘅粽，開心咁慶祝端午節。小朋友，你哋又會點樣慶祝端午節呢？